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個 channel 啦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？作為一個小型嘅實況主呢，最快紅嘅方法係啲咩啊？就係玩主流遊戲啦。而大家又知唔知道而家 Roblox 成千上萬款遊戲裏面，主流遊戲到底係啲咩呢？唔通係呢啲可以嚇到啲細路仔屁滾尿流嘅恐怖遊戲？又或者係呢啲個封面完全唔知想點嘅遊戲？又或者係呢啲但係咧，我想講嘅就係，其實全部都唔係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啲咁嘅老婦遊戲。好啦，但係我作為一個咧完全唔睇呢啲咁嘅老婦嘢嘅人咧，我亦都唔會玩呢啲 game 嘅。但係既然都話到明要拍主流遊戲啦，咁不如啊，索性拍一條片嚟同大家玩啦。咁反正我都未玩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而家求其有一隻先啦。咁我應該玩呢個 Steal a Blink Rod 咧，定係呢個 Plants vs Blink Rod 咧？等等咩 New Player Server 啊？多謝你關照。OK， 首先第一件事係點解？而家我係要你好。我要多19000先可以買喎。喂，唔係偷咩？但係而家我想問，偷呢啲 Blink Rod 仲買乜鬼嘢咧？我想問，係咪弱智 game 啊？到底乜嘢暴論呢啲 Pizzalini 啊？我係咪可以拎支棍咁樣搏鳩佢？喂，做嘢！染頭髮，染我同佢一樣嘅頭髮，呢個就係你抄襲嘅後果。你入去就有用㗎，你 lock 得切咩？你 lock 咗啦 ，lock 咗就唔好出去咯。我哋鐵籠困獸鬥啦，嚟啊！哎呀，佢運咗我入去添。Steal 咁會點㗎？嗱，你唔好啊，你唔好幫我啊！你傻啊！你黐線啦！你幫我唔中，你都黐下先。嗱，唔好，我咪偷咗個最渣嗰個。哎呀，我應該偷最勁呢個啊！係啊，歸還，走得未嘅啫？哎呀，你阻住晒做乜鬼嘢？真係你好煩啊！大佬，我而家你又閂咗個門咯，我點樣出去啫？你而家又唔想我偷你嘢，又唔俾我出去，你死！搏鬥完再偷，哎呀，差啲掂到個門係咪會死㗎？我想知，是但唔理啦。哇，唔理，我走，你都黐線到，哎呀，你話我好事，呢啲咁暴力嘅遊戲都有人會玩嘅咩？呢個唔買得，哎呀，爭少少可以買得起呢個，咦，咩料啊，大佬？喂，個角色唔受控制喎，頭先咩事啊？係咪你啊？你臭女人，搏你先啦！再搏多你一嘢先啦！哎呀，佢走咗添！哎呀，搏你個黑人！你唔好走，同你決鬥我！你鎖門啦！咁我偷你嘢噶啦！嗱，唔得，我偷咗我就冇得還擊噶啦！嗱，係啦，我偷噶啦！你仲想？你真係以為我會偷咩？我而家識玩啦！嚟啊，決鬥！哎呀，咦，唔會死嘅，原來掂到個門！早知唔撚使驚，係啊，你入嚟啊，係，我偷噶啦，你唔入嚟就我偷緊噶啦，入嚟啊嗱，我唔理啊，我黐線快衝出去，哎呀，你契弟啊，一直阻住晒呢條友，契弟阻住啊嗱，哇呢度買武器嘅幾好喎，十分之好喎，可以買武器，佢好似想入嚟呢條友，做咩製造個分身入咗嚟？佢會點㗎咁？哇，佢真係入到嚟嘅喎，哎呀，真係。哎呀，慘啦，俾人霸凌添，佢有無頭添個，真定假㗎？你就好心你死開啲啦，和平遊戲啊喂，和平遊戲喂，我終於知道點解啲人話 Roblox 唔安全。你試諗下，你嘅孩子，你得6歲嘅孩子，無啦啦個咁嘅 headless bacon 走咗入佢屋企，想偷佢個腦，Blink Rod 啦，係啊。不過我覺得玩得呢啲 game 嗰啲人咧，個腦都已經俾人偷咗㗎啦，唔係佢點會諗得出玩啲咁弱智嘅遊戲啊？搏死佢老味啊！你唔可以咁㗎，知唔知？你唔可以咁㗎，成日都咁㗎你。哎呀，你成日都咁係冇意思嘅，知唔知？你老豆啊，真係頭先阻住晒，見你一次搏一次啊！喂，點解會唔會有條友入咗嚟㗎？喂，你仲要石爆我做乜鬼啫？大佬啊，關唔關你事啫？而家喂。俾人偷緊嘢啦！嗰條契弟啊！哎呀，我保衞家園，你唔好阻住晒條啊！喂，你個真係又喺度阻住晒呢個人，到底發生咩事？佢係咪對我個金頭髮好有偏見啫？而家，lock 住咗啦，咁我搏死你先啦！頭先俾39歐幣，係咪好有錢啊？而家喂，佢一直係咁樣射我，佢唔係咁樣可以以為係會搞到我退出。喂，你得唔得死開少少咧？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哎呀，我可以搏爛佢噶，
搏你呢個係咩人啊？佢係分身定係點啊？都搏唔到嘅，係分身嚟嘅喎。邊個會玩埋啲咁嘅白痴 game 啊？佢哋嗰啲腦係咪有問題啊？喂，又喺我屋企門口，唔想點？真係未同你，真係我同你死過，真係你完全都唔知我嘅厲害。係啊，唔係你都仲係唔知我嘅厲害。點解搏佢唔中㗎？真係做咩事啫？而家你又撬開我間屋做乜撚啊？你而家係唔係好好玩？係唔係好好玩啫？好啦。得㗎啦，你唔使出翻去㗎啦你。哎呀，我頭先想買嗰個俾呢條友搞到咩咗添？你仲要偷埋我個嘢做咩啫？你而家代咗啲羔羊喎嗱，我望住你，係啊，一棍搏到你傻，真係搞到我買唔到個嘢啊！而家可以買啦，你仲想買？搏你一夜先啦，真係。Hello， 你仲喺度嘅？點解？係咪欠打啊？你而家會欠打啊？欠打就打多幾嘢㗎咯喎，唔好走！唔好走！你有種你就唔好出去，繼續喺呢度同我。你不如企埋上去幫我賺錢啊！我覺得你個腦都有啲似 Bring Rod 嘅，你啲智商都真係。你做咩事啫？你而家係咪真係好欠打？你真係呢條友真係，你同我死開！你同我死開！係，佢又出唔到去啦！你出唔到去啦！你啲咁聰明、咁有智商嘅人，係咁俾39歐幣。定還是佢係一次性俾嘅呢個係，我唔理啦。總之佢一直喺度浪費緊佢啲錢，就係為咗開門逃出去，然之後想偷我啲嘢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然之後而家係咁喺我屋企裏面追住我嚟打，大哥真係個腦有問題，呢啲就真係。佢係咪小學雞嚟㗎呢條友？喂 ，Mr Cash Deal， 佢係咪小學雞嚟？你咪小學雞嚟㗎？冇啊，你唔好走出去啊！你走出去，你搏多你一嘢啦，嚟啊！再使39歐幣啊！你再俾啊！佢已經唔俾咯，佢已經。大佬，你知唔知道我而家為咗提防你啲咁嘅契弟係有幾辛苦？真係，我買咗呢個 Lila 佢先。望乜嘢望啊？而家俾唔俾你望啊？嚇，係貪玩就啱啦。再傻多你一嘢，唔使自己走啊你。佢27,000幾蚊喎，唔係頭先嗰條友退咗咯喎。然之後我諗而家應該係時候要賣咗最平嘅呢啲去，然之後出去購入一啲更加貴嘅，再搏多呢條友一嘢。我真係睇佢唔順眼好耐㗎啦。Cappuccino 唔好走 ，Cappuccino Assassino，有獲得。呢條友喺度開咪叫啲乜嘢啊佢？你而家係咪好好玩啊？而家一直喺度開咪，搏你一下先啦，真係開咪。我唯一嘅樂趣就係咧可以咁樣打啲 pagan。好啦，咁我就要取咗3萬幾蚊，睇下可唔可以買到頭先3萬幾蚊嗰隻。我要嗰4萬幾蚊啊！唔好搞啊嚇！喂，你咩事？你咩事？佢真係拎咗，點解啊？佢仲要我6000幾蚊，太大，好死不得啊！你真係咁嘅人都有㗎呢個世界上。買個500蚊嘅巴掌嚟啊！試驗一下，再買埋呢個咯，行得快啲都好。唔係呢條有咩事啊？點解呢度會有個人㗎？你唔係以為你想偷我嘢，我唔會發現啊嘛？呢個17000，同埋再冚呢條一下，呢個4萬，我要。搶咗呢個人個嘢佢先。呢個係咩事啊？我唔偷佢嘢啦，新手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想要呢隻嘢咯，所以不如我陣間都係會賣咗佢。我覺得你可以出翻去㗎啦，係我單純想搶下人哋啲嘢。想做下一個屁孩，同埋呢個人不如冚佢一巴，我冚你一巴，佢爭少少偷到人哋嘢，佢唔知偷咗邊個嘅嘢，俾我冚咗，俾我發現咗，正義使者，佢應該唔會移情別戀咁樣想過嚟偷我啲嘢。哇！我想要呢個神話啊，但係我儲唔切錢咯，我應該一早就開始儲噶啦。點解啊？點解唔俾神話我？最勁係邊個啊？Bring Rod God。同埋點解唔見最出名嗰啲 Bring Rod 嘅？呢啲全部都係我唔識嘅。OG 真係點啫？呢隻 game 都唔係出咗好耐啫嘛。見到呢啲疑似通 Sakura 嘅影子，但係都唔知玩幾耐先可以遇到一隻，所以都係老老實實。然之後可以重生嘅，但係要1萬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玩呢就係呢個植物大戰呢個咁嘅 Bring Rods 嘅，同埋點解我朋友會玩緊嘅？大佬我唔係好想同呢個人玩喎。咁啊，佢就應該係植物大戰僵屍咁嘅玩法啦。其實我就之前入過嚟睇咗一眼，我就已經玩唔落去啦。但係為咗要出名，為咗有100萬觀看，咁之後睇下點先。點解會以
仲有萬聖節嘅嘢嘅。Place your bling rod。哦，我殺咗佢就可以拎到㗎啦。哦，咁樣就可以賺錢啦。然之後我仲要企喺上面先得嘅，我仲要咁樣先得嘅。個音樂係咩事嘅？不如唔好嘈啦，好冇？我唔想聽呢啲弱智歌。喂，唔掂喎！哦，慘啦，又要俾佢哋入到嚟啦。哎呀，我要買呢啲豌豆射手啊！哎呀，原來我唔夠錢啊！我而家先知我唔夠錢。如果佢過咗嚟會點㗎？呢度會發生咩事啊？係我望緊，我望緊。係唔會有嘢嘅，係我仲可以開卡，哇！新鮮怪物乜撚嘢？唔係呢個唔係新鮮怪物，唔好意思，呢個係咩閃光怪物？咁似 Pokemon 嘅，佢咪又係抄襲嘅？你睇佢話樹喐咧，佢張卡又會喐嘅喎，同 Pokemon 差唔多。喂，但係你俾個15萬血嘅，我點打啫？賺一下錢啦嚟呢度。喂，原來呢個勁化可以賺到錢咯！頭先早知就一早喺度咁樣賺啦。OK， 直接買到豌豆射手啦而家。然之後點㗎？然之後我咪可以放㗎啦。哦，唔係，我中咗嘢啊！咁我頭先個豌豆射手咧，而且我又可以開萬聖節卡喎，佢無限開嘅咩？呢個呢個就係 Strawberry 啊！呢個我種植緊嘅呢個就係啊，咁我再種多幾個咯。然之後可以俾100蚊擴張，跟住我就可以揀一隻最勁嘅。然之後呢個喺度炫耀，然之後佢覺得我好似會在意。佢自己個腦，自己玩埋啲冇智商遊戲，然之後喺度而家同我炫耀。我如果唔係為咗拍片，我呢一世都唔會玩喎。哇！呢個正，呢個正，33，係換咗佢，換咗佢。然之後我頭先買個士多啤梨又冇咗，唉，是但啦，唔理啦。仲有一包，原來會抽到啲咩呢？一堆垃圾。然之後呢個咁大隻係咩事啊？佢血量呢？我5000血。喂，但係呢個打完一定好勁㗎喎，如果呢度打到。但係問題係打唔到喎，好似。喂，唔好射後面呢隻啦，射前面嗰隻啊！喂，嚟唔切，嚟唔切，啊嚟得切，嚟得切，哎得，冇俾我嘅，喂喺邊啊？喂我又被呃錢，唉 GT 哥哥又被呃錢，冇事啦。喂又係咁噶啦，勁大隻啊！而家呢個唔知咩事啊？定還是佢喺我物品欄度啊？定係我物品欄太多隻啊？冇事啦，佢一陣就應該會自然出現嘅。我呢啲有冇得賣咗佢啊？我有得賣嘅 ，I want to sell my bling rod。啊！我全部賣晒，唉，要買啲新嘢先。南瓜種子而家可以種南瓜啦話，但係我唔係應該擺最前咩？咁可以最快打到。同埋呢個100幾，我冇睇錯，125每秒。喂，同埋只可以擺5個嘅啫喎。哎呀，咁我有冇得賣咗佢啊？賣嗰啲植物，我冇任何嘢可以賣喎。定係我要拎住喺手啊？哎呀，我唔係好想，唉，算啦，冇事啦。哎，我擴展咗呢個空間先啦，咁我可以賺多啲錢。同埋呢啲人到底係咩事啊？佢哋係咪滿足佢哋虛榮心啊？一直走過嚟喺度炫耀。呢個就係咁嘅51 DPS 嘅南瓜射手咁鬼勁，但係呢個草呢個士多啤梨都成135咯喎。得喎，呢隻 game 真係有啲悶喎。唉，我哋轉過另外一隻 game 啦。好啦，10、9、8、1，我唔玩啦。你 bling rod 都可以有 evolution， 我想講你提得呢啲 bling rod 咧，你個腦嘅就已經係退化到最低等級噶咯。哇，咩事？點解第2日嘅入嚟就仲可以呢嗱？冇玩過噶喎，但係做咩事啊而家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佢個名叫咩啊？Pet 有病，然之後我可以打呢啲咁嘅牛仔，但係我俾佢打2嘢就死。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又嚟，再打多你1嘢先。哇，咁型嘅佢呢個滾筒姿勢，然之後基本上就係又嚟，基本上就係咁樣一直喺度打啲咁嘅怪，跟住佢就會有機率會發現到啲新嘅 bling rod， 然之後就可以變成佢哋啦。唉，同你打，嚟啊！我哋同類打同類。但我細隻咁鬼多，掂喎！而家有呢個鏟喎，咩喎？哇！呢個係咪 boss 嚟㗎？呢個哇真係，哇好痛！哇得，佢死啦，係冇嘢嘅打完，然之後而家可以邊行邊秒殺，喂，勁大隻！黐線！哇係大象啊，我最中意嘅大象啊！繼續同類打同類先，跟住下一個咧，下一級就係呢啲噶咯。跟住睇下先，佢仲有分區域㗎。咁即係我而家要去下一區嘅意思咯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level 8喎要，哎呀唔夠 level 添。係咪佢每升1呢就會俾一個？哦，佢係每升1呢啊，唔係有機率啦。佢係會升，你每升1呢，佢就會俾一個發現一個新嘅 bling rod。到底係邊個發明呢啲咁嘅 game 出嚟？傻㗎，而家仲可以抽蛋添啊！喂，我已經有啲唔知講咩好啦，你知唔知啊？
哇！一嚟就抽到呢個，佢話4%，但係頭先嗰個寫3.5個，咁係4% 定係3.5%啊？不如解釋下。然之後而家有寵物啦話，好勁啊！有3隻寵物，哇！好似100萬血㗎，黐線！走人先，打呢個啦，呢個應該打得4個啊！直接升咧，呢個咧，我可以 rebirth 啦嘛？原來係咁，抄襲 Pet Simulator 99，然之後咧。What the hell？ 我冇睇錯啊！頭先嗰個，呢個人係咩事啊？呢個我突然間覺得呢個 Roblox 嘅熱門遊戲冇夠。我哋下次唔好玩呢啲啊！我哋下次玩翻啲正常嘅熱門遊戲啦。係咁，拜。